根據衛生署早年嘅口腔健康調查顯示，本港5歲兒童有大約一半有蛀牙。家姐就係裏邊嗰啲大牙蛀咗啦，咁啊妹妹就係前面嗰啲牙齒蛀咗啦。咁佢哋都比較中意食啲零食啦。蛀就越嚴重，等下又多一隻，等下又多一隻。唔少家長以為蛀牙好小事，但原來乳齒蛀咗唔及時處理嘅話，有機會影響恆齒發育。如果恆齒受到乳齒蛀牙影響咧，有陣時我哋會發覺恆齒出生嘅時候咧，佢嘅表面嘅組織咧會有缺損啦、凹陷啦。今集同大家一齊睇下，如果小朋友患上蛀牙，父母可以點樣處理？你知唔知今日嚟做乜嘢啊？係啊。梁生有2個女，家姐喺7歲嗰陣發現有蛀牙，而妹妹就喺4歲出現蛀牙。家姐就係裏邊嗰啲大牙蛀咗啦，咁啊妹妹就係前面嗰啲牙齒蛀咗啦。咁佢哋都比較中意食啲零食。Hello， 醫生。因為2個女都好中意食零食，爸爸想佢哋開心，所以都唔會特別限制佢哋嘅飲食。食啲糖啊、朱古力啊、雪糕啊、雪條啊，即係咩零食都會食噶啦。初頭梁生都唔知道大女有蛀牙，係其後透過牙科檢查先至發現有問題。我哋平時就即係唔會特登叫佢打個口去睇下佢啲牙齒咁樣咯。咁係牙科保健嗰陣時佢發現咗，咁就同我哋講佢有蛀牙，咁就補，即係通知我哋會補啊。咁問我哋好唔好？咁我哋先知啫。後嚟因為個女都有蛀牙，梁生就開始注意佢哋嘅飲食同埋牙齒嘅情況。佢哋中意食嘅時候就食咯，咁但係就都節制嘅，都會節制，同埋叫佢哋刷多啲牙咯，即係食之餘都要刷多啲牙，早晚刷牙。我哋口腔入面充滿住唔同嘅細菌，細菌中意積聚喺牙齒表面，形成牙菌膜。當我哋飲食嘅時候，細菌就會分解食物入面嘅糖分，產生酸素，而呢啲酸素會侵害我哋牙齒嘅珐琅質，令到礦物質流失，從而形成蛀牙。雖然口腔裏邊嘅口水有中和嘅成分，咁但係需要時間長期令到佢哋流失咗嘅礦物質補翻入去牙齒嘅表面嘅。咁所以如果佢哋飲食嘅次數太過頻繁嘅話，呢一個中和嘅作用就會失去咗平衡。牙醫話初期嘅蛀牙係發生喺最外層喺珐琅質嘅組織，牙齒表面通常係完整㗎，冇顏色嘅變化，都冇痛嘅感覺，單憑肉眼係比較難察覺，所以小朋友同家長一般都唔會發現。咁當去到中期嘅時候，蛀牙已經蔓延到去到中層嘅象牙質，去到再後期嘅時候，蛀牙慢慢影響埋佢最內層嘅牙髓。牙髓係一啲神經線同埋血管嘅組織，如果影響到裏邊牙髓嘅組織咧，就會出現一啲不可逆轉嘅發炎，就蔓延至去到牙周嘅組織，繼而出現一啲牙瘡。BB 一般喺6個月大嗰陣就會開始喺下排出第一隻嘅乳齒，大約喺2歲半到3歲嗰陣，20隻嘅乳齒都會全部生齊，而呢啲乳齒會陪伴小朋友到6歲，之後會逐漸剝落換成恆齒，直到12、13歲就會逐漸被恆齒取代。如果恆齒受到乳齒蛀牙影響咧，有陣時我哋會發覺恆齒出生嘅時候咧，佢嘅表面嘅組織咧會有缺損啦、凹陷啦，甚至乎顏色嘅改變啦，會有一啲色斑啊、白斑咁等等嘅出現嘅，呢啲都係一啲唔好嘅後果咯。蘋果。影飛今年6歲，媽媽陳太一直都好緊張佢嘅健康，就連牙齒嘅健康都唔例外。初頭陳太都唔識得點樣處理，但係經歷過影飛家姐嘅蛀牙經驗，已經從中吸取咗教訓。
姐姐蛀牙咧嗰陣時唔識得處理啦，咁第二個呢個小朋友咧，即係幫佢係咁會撩牙啦、刷牙啦，即係其實晚晚都會同佢整嘅。為咗個女嘅牙齒健康着想，喺飲食方面都盡量少啲俾佢食甜嘢。因為佢哋小朋友咧好多人有啊，咁可能有啲人攞糖嚟氹佢咯，攞朱古力啊、攞糖嗰啲嚟氹佢。我話呢啲唔可以食㗎，有時嗰陣時細個直情戒朱古力啊，唔俾佢哋掂朱古力咯。雖然陳太已經做足所有功夫，但係無奈影飛仍然有蛀牙。2歲幾開始，我已經發現有㗎啦。一有其實我已經去睇㗎啦。點解知越蛀啊越嚴重，先至蛀到前面成排都係咯。而影飛嘅飲食情況亦都受到蛀牙影響。佢哋飲食咧咬嘢嘅時候，佢會覺得冤痛。其實佢食啲硬少少嘅嘢，媽咪你幫我剪啦，我咬唔到啊。陳太當時帶個女去牙科診所做治療，以為蛀牙情況會有所改善。整好晒啲牙先返學嘅。咁到後期疫情啦，咁佢真係又再有即係再其他未蛀嗰啲咧都蛀咗喎又，咁佢越蛀就越嚴重。講到睇牙醫，唔少人都會覺得驚。為咗減低小朋友對睇牙醫嘅恐懼，香港大學牙醫學院近年推出一個免費外展服務，為全港幼稚園學童提供到校嘅檢查同埋治療牙齒服務。其實嚟到幼稚園做呢一啲嘅口腔檢查啦，咁其實有幾個好處嘅。咁首先小朋友咧喺學校裏面咧有老師嘅鼓勵啦，有同學仔嘅支持啦，咁同埋喺佢自己學校裏邊熟悉嘅環境底下咧，佢進行檢查咧，咁其實佢係會容易接受啦，冇咁抗拒啦。叫咩名啊？今年讀高班嘅影飛已經係第2年參加呢一個計劃啦。往年都檢查到有蛀牙嘅佢，今年嘅表現又點呢？5 2 caries, 5 1 caries, 6 1 caries。計埋之前蛀咗嘅牙，影飛今年一共有8隻蛀牙。當牙醫發現有蛀牙嗰陣，就會即時喺乳齒上搽一種叫做氟化安銀嘅藥水。氟化安銀咧，其實係有效地加強防止蛀牙嘅，咁令到蛀牙進入一個靜止嘅狀態，就唔好再繼續加深嘅。咁用嘅時間亦都較為短嘅，咁亦都冇一啲嘅儀器嘅聲音啦，令到小朋友覺得害怕啦，係啦。咁所以其實我哋可以好廣泛地啦，喺幼稚園內嘅環境去進行呢個治療嘅。咁呢個治療咧，佢係屬於非入侵性嘅治療。氟化安銀係一種透明溶液，搽咗上去之後，蛀牙嘅部分會變成黑色，代表住已經成功阻止咗佢嘅惡化。咁如果咧蛀牙係去到一個好嚴重嘅地步啦，入咗去個神經線度啦，令到牙齒發炎啦，咁我哋唔會建議搽氟化安銀嘅。咁反而咧，我哋會建議家長咧就盡快帶小朋友去睇返牙科醫生啦。如果小朋友蛀牙情況比較嚴重，例如好似影飛咁，大部分嘅牙都蛀晒，牙醫團隊就會聯絡佢嘅屋企人，教佢哋點樣處理。咁首先第一樣嘢就係咧，家長咧就要注意翻小朋友嗰個飲食習慣啦，係啦，就唔好太多嘅糖分嘅，例如一啲雪糕啊、糖啊、汽水啊、果汁等等嘅，係啦，咁盡可能咧就食嘅時候咧就喺一日3餐裡面食嘅，咁餐與餐之間就盡量唔好食啲甜嘅零食啦，或者飲一啲甜嘅飲品嘅。而家長每晚亦都需要幫小朋友補刷1次牙。因為小朋友嘅手部小肌肉仲發育緊，未必能夠完全掌握到刷牙嘅技巧。咁另外咧，我哋亦都會建議翻就係咧，小朋友刷完牙或者家長幫佢刷完牙嘅話咧，咁其實可以清潔翻嗰個牙縫，即係我哋叫係牙與牙之間個牙罅位啦，係啦。咁家長可以用一啲嘅牙線啦或者牙刷去幫小朋友做呢個清潔嘅。各位小朋友，你哋知唔知今日我哋嚟呢度做乜嘢咧？學刷牙啦，啱啦，做得好好啦。預防勝於治療，牙醫建議要盡早培養小朋友早晚刷牙嘅習慣，同埋要學識正確刷牙嘅方法。
我哋可以由上面開始啦，咁我哋可能由一邊左手邊或者右手邊最後邊嗰隻牙開始刷喎，掂住向住嗰個牙齒同埋嗰個牙肉嗰個位置喎。咁我哋刷嘅時候啦，我哋可以咁樣打橫刷啦，或者打圈咁樣刷嘅。咁每兩隻牙一齊刷嘅時候，其實我哋可以數10下嘅喎。除咗刷牙，仲要定期揾牙醫檢查牙齒。我哋會建議小朋友咧，即係可能每半年至1年都去做翻個牙科檢查嘅。建議家長都定期帶翻小朋友去檢查牙齒啦，係啦，觀察翻個蛀牙嘅情況嘅。咁但係咧，有一啲嘅小朋友啦，咁可能佢嗰個蛀牙情況較為嚴重嘅，咁就盡快帶小朋友去睇牙科醫生啦，及早做治療啦，係啦，否則如果唔係會影響日後恆齒嗰個發育同生長。下一節返嚟，我哋有新環節夏日小知識，會同大家睇下皮膚防曬同埋曬傷後嘅護理方法，仲會有中醫講解3伏天灸嘅使用方法。炎炎夏日想同陽光玩遊戲，要玩得安心又放心。今個月教大家養生之道，你又準備好未呢？一講到夏天就梗係唔少得陽光與海灘，唔少人都會揀去海邊玩水消消暑。不過玩得太過盡興，一個唔小心，皮膚好容易會曬傷，自己都未必發覺㗎。市面上嘅防曬產品咁多，眼都花埋，要點樣揀就梗係試下先知啦。我哋隨機買咗9款標示唔同 SPF 同 PA 效能嘅防曬產品，一於嚟沙灘做實測。首先，我哋會喺測試人員嘅背脊用黑色膠紙貼成9個方格，而9個方格入面會搽唔同嘅防曬，之後就會喺太陽下面曬。而當日嘅紫外線指數係9，強度屬於甚高。大約半個鐘頭之後，就咁睇皮膚冇咩太大變化。不過將黑色膠紙撕開之後，對比一下，我哋發現原來俾太陽曬到嘅皮膚已經慢慢變黑啦。要減低紫外線對皮膚嘅傷害，就要好好咁用防曬產品。但係坊間嘅防曬用品原理都有唔同，應該點樣揀呢？防曬產品咧分開化學同物理嘅兩種嘅原理啦、技術啦。咁化學防曬咧通常係一啲有機分子嚟嘅，咁佢咧就會吸收呢個紫外光，然之後咧就將個紫外光咧轉化成一啲可能熱能啦，咁樣去散發咗個能量嘅。物理防曬嘅時候咧，其實咧就係有一啲嘅化學物咧，佢會係一啲形成一個反射層，將啲紫外光咧係反射啦或者折射啦，令到佢咧係唔會入到皮膚嗰度嘅。咁所以兩種有少少唔同，一種係阻擋，另一種咧就係吸收。化學性防曬嘅成分會用到有機化學物質，例如係亞伏苯棕、二苯甲酮等等。而物理性防曬成分通常會用到一啲氧化金屬物，例如係氧化鋅、二氧化鈦等等。咁咧，佢哋對人體咧，通常嚟講咧，就係通過啲毒性測試啦，就唔會話太高嘅毒性嘅。咁但係咧，有啲人咧可能會對某啲成分有過敏都未定嘅。咁所以如果你話對成分過敏咧，可以選擇用嗰個物理防曬，因為佢嗰個金屬氧化物咧，譬如氧化鋅呢啲、二氧化鈦呢啲，其實咧對人體嗰個安全性咧，就比起嗰啲有機嘅分子係高一啲嘅。喺防曬產品上面 ，SPF 就係講緊防曬指數，主要係講對紫外線 B 嘅保護，能夠避免曬傷同曬黑。SPF 50咧，大概就阻擋到98%嘅紫外線嘅嚇。咁所以如果佢 SPF 值數比較低咧，譬如 SPF 10嗰啲咧，可能咧阻擋紫外線嘅個比例咧就比較低啲㗎啦。SPF 50咧就會係比起平時嗰個曬傷延長50倍嘅時間啦。舉例，如果你平時喺嗰個太陽嗰個強度咧，係曬2分鐘咧就已經會紅㗎啦個皮膚。咁如果你搽咗 SPF 50嘅話咧，就可以去到100分鐘咧試個皮膚先會紅咯。咁你個保護性就去到嗰度。咁當然好 depends on 即係你當日嗰個太陽光嘅強度、紫外線強度啦。而 PA 值就係講緊防紫外線 A 嘅能力，指數越高就越多加好，被曬黑嘅時間就能夠延長。
嗱，咁譬如話咧，去到呢個1個加號咧，大概咧延長到比起平時冇搽嘅時候係2至4倍嘅時間啦。但係如果去到4個加號咧，可能可以延長到百幾倍嘅時間。不過喺2020年，消委會就市面30款防曬產品做測試，發現超過80%嘅防曬產品未能夠達到標示 SPF 嘅防曬效能，其中有4款錄得效能唔夠 SPF 15。當中2款更加標示係 SPF 50+，亦即係屬於極高度保護嘅防曬產品。如果防曬效能唔夠，可能會令到皮膚曬黑或者係曬傷，最嚴重甚至會增加患皮膚癌嘅風險。但係 SPF 數值太高都未必好，因為咧其實30至50咧其實已經好有效防紫外線 B 啦，再高啲嘅時候咧保護率未必再多好多。反而咧有機會佢增加唔同嘅刺激物啦，或者添加劑咧會增加敏感刺激機會。醫生就話，如果紫外線強度高，可能喺好短時間就有機會曬傷，而唔少市民都容易忽略頭皮、耳仔、頸背同手背嘅位置。曬傷之後咧，咁其實可能咧最簡單，淨係出啲紅疹、唔痕、唔痛。咁但係有啲情況咧，可能咪曬得耐得滯嘅時候咧，嚴重嘅話咧，有機會有出水泡嘅出現嘅。咁樣水泡處理得唔好咧，有機會發炎啦、紅腫嚴痛，甚至有機會有疤痕性嘅增生嘅。曬傷之後，皮膚一般都會比較熱，醫生就建議可以先用清水沖洗降溫，但係就唔好用冰塊，因為溫度相差太大，會有反效果，刺激到皮膚。之後就要留意保濕嘅情況啦。經常嚟講，搽多啲潤膚膏。咁有啲人話用蘆薈又得，因為咧曬完之後咧，基本上咧皮膚都比較缺水啲。留意係要搽多幾次，每次薄薄地，就咪一次一劈咧去保濕嘅。最後咧就經常留意翻咧個皮膚咧唔好有傷口嘅情況啦。一般嚟講，如果少少紅啊嗰啲冇乜問題。如果皮膚持續灼痛或者有水泡嗰陣，就千祈唔好整穿啲水泡。因為篤穿嘅水泡咧，有機會增加感染嘅風險，同埋有疤痕嘅增生。咁一般嚟講咧，小心保護個水泡啦，可能揾啲紗布冚住佢。基本上咧1-2個星期呢個水泡自己都慢慢愈合。醫生提醒，如果長時間戶外活動、參與水上活動或者出汗比較多嘅人，就需要2到3個鐘頭後再補搽防曬，以免影響防曬效果。防曬咧其實有2大重要性嘅。急性嚟講咧，就防止曬傷或者燒傷皮膚啦；而長遠嚟講咧，就防止呢個皮膚老化同埋減低皮膚癌機會。咁所以咧，其實做好防曬咧，能夠達到短期同埋長期嘅效果㗎。夫4時陰陽者，萬物之根本也。所以聖人春夏養陽，秋冬養陰，以從其根，故與萬物浮沉於生長之門。中醫會根據春夏養陽嘅原則，利用1年當中陽氣最旺盛嘅時間，亦即係3伏天期間進行天灸療法，借用天嘅陽氣嚟補人嘅陽氣，以減低冬季疾病發作嘅機會。而每年3伏天嘅日子都唔同，通常喺初伏、中伏同末伏呢3日做天灸療法。再配埋一啲辛溫、走串、通經嘅一啲藥物咧，咁啊嚟到達到溫陽理氣、散寒邪嘅呢一個目的嘅。咁我哋話一般天灸除咗預防肺氣疾病之外咧，佢對於一啲風濕痹病啊、婦科病啊、脾胃病咧，都係有一啲幫助嘅。而3伏天灸會將中藥磨成粉末，再混合薑汁製成藥餅，然後再拎一定份量嘅藥膏放喺膠布上，貼喺特定嘅穴位上。例如係大椎、定喘穴同埋肺腧穴等等嘅穴位。3伏天灸咧，佢係一個發泡嘅療法嚟嘅。咁如果皮膚上面咧起晒水泡啊咁樣啦，咁其實我哋話其實個效果咧係會更加好嘅。咁因為嗰個貼嘅藥咧，佢已經滲入咗嗰個皮膚啦，咁啊去咗啲穴位經絡嘅，再經穴位經絡咧，咁去到相應嗰個臟腑，咁所以達到嗰個防治疾病嘅效果咧係會更加好。天灸嘅建議貼藥時間，成人一般為1個鐘頭。喺貼藥之後，皮膚可能會有灼熱嘅感覺，以個人耐受程度為標準。而中醫師亦都提醒2歲以下嘅幼童、孕婦、虛熱或者係實熱體質嘅人，甚至係對外用藥過敏嘅人等等，都係唔適合做天灸㗎。
特別係貼藥當日咧，最好唔好食一啲容易化膿嘅一啲發物啦。咁譬如有一啲魚、蝦啊、蟹啊、鵝啊、鴨啊、牛肉呢啲最好少食啲，同埋注意飲食要清淡。中醫師亦都建議喺3伏天可以飲伏茶，由金銀花、夏枯草、甘草、荷葉或者係淡竹葉等等中藥煲成，有清涼消暑嘅作用㗎。喺節目完結之前，為大家推薦一款荷葉冬瓜薏仁湯，有消暑清熱同清心除煩嘅功效㗎。